雍正經佛門警訊2.0，多謝大家嚟到佛門警訊2.0。咁今日要講嘅題目呢，就係開光。咁我哋會見到咧，中華佛教咧做到一個最發揚光大嘅一個儀式咧，我諗都真係要講係開光啦。咁大家可能都喺啲互聯網啦，喺微信啦上面都會見到咧，中國內地嘅佛寺咧，好多嘅僧人咧都會去幫人哋做一啲開光儀式嘅。咁有陣時我哋會見到有人買咗個好靚嘅名跑車啦，咁佢就會請僧人去幫佢開光咯。點解咧？萬一真係出咗車禍嘅時候，因為架車有大師加持過，咁所以如果萬一有事嘅時候，起碼人命都得保啦，唔會好重大傷亡啦。咁甚至乎有啲人開公司，每一部嘅電腦咧都要揾大師去開個光㗎，張台都要開個光㗎，老細張凳啊，老細坐張凳咧都要開個光㗎。咁呢啲你會唔會覺得係越嚟越迷信呢？咁好啦，呢啲開光當然係唔少得紅包啦。咁紅包入邊有乜嘢呢？紅包入邊咧有一樣嘢係萬能嘅，就係金錢啦。咁我見到呢一件事上邊咧，並唔係呢一啲僧人嘅法術係萬能嘅，反而我睇到個紅包咧才是萬能嘅。咁好啦，咁有啲人會講都唔係啊。咁其實呢啲嘅灑淨啊或者祝福其他宗教都有啦。咁的確係嘅。咁好似天主教啦，我哋有陣時都會見到有啲人咧就會拎個念珠啦，或者拎一啲嘅十字架啦，咁就會去俾神父咧幫你祝福嘅。甚至乎有陣時屋企啦，咁你新居入伙，你都會請個神父去你屋企嗰度幫你灑淨一下，祝福下呢間屋。咁呢個係我哋都知道有嘅。咁但係程度上咧，同呢個開光就爭好遠咯。嗱，我哋講一講開光係乜嘢咧？開光咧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如果你睇到有人舞獅啦，我哋過年過節啦，有啲大喜慶都會有舞獅呢個環節嘅。咁嗰隻獅子出咗嚟之後咧，咁主禮嘉賓咧就會揸住一支毛筆，咁就喺墨水嗰度點一點，然之後咧就喺個獅子嘅眼嗰度畫一點，就幫佢點咗睛。點咗睛之後咧，隻獅子就即刻生猛晒啦，有咗生命力啦，跟住就可以做到好多高難度嘅動作啦，可以採青啦，可以幫呢一個嘅主人家帶嚟好多吉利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叫做開光或者叫做點睛。咁相傳咧，以前有啲人咧畫一條龍啊，畫到好靚嘅，就畫咗喺幅畫上邊、畫紙上邊。咁然後咧就經過一個有神力嘅人喺呢個龍嘅眼睛度點一點咧，嗰條龍夜晚咧就會飛出嚟飛龍上天嘅。咁呢啲都係我哋一種嘅民間嘅傳說，一啲神話。咁但係偏偏呢啲道教同埋民間嘅傳說嘅神話咧，慢慢地亦都演變咗入去我哋中華佛教嗰度咧，就變咗開光啦。咁呢個開光好大嘅色彩咧，都係嚟自去研究術數嘅道教嘅咁樣。咁一般嘅人咧就會相信你將個泥菩薩帶咗翻屋企之後，呢個泥菩薩係睇唔到嘢嘅，佢係無明嘅，佢揞住隻眼嘅，佢係無光嘅。但係如果你可以揾到一個大師，只要去念一個經，喺佢面前畫一個符籙，拎住一支嘅朱砂筆喺個佛菩薩嘅眉心嗰度中間點一點，呢一個佛菩薩就會有咗生命力，佢就會有咗神力嚟到你呢個家庭入邊咧，去保護你，就好似你請咗一個私人保鏢咁樣，專屬咁樣咧喺你屋企嗰度維護你。咁好啦，咁呢個講法究竟係唔係嘅咧？係咪我哋每一個佛像都需要開光嘅咧？有好多人甚至乎相信，如果你買咗一尊佛像翻嚟，無論你係掛喺身上邊嘅，或者擺喺屋企供奉嘅，只要你係未開光嘅，呢個神像係冇神力嘅。你覺得呢個係咪真嘅咧？咁樣不如我哋褪翻轉頭睇下，究竟佛像係點嚟嘅好嗎？我哋不如問一問佛祖釋迦牟尼，佢究竟喺在生嘅時候，佢係拜邊個佛嘅咧？如果我哋知道釋迦牟尼佛祖佢拜邊個佛嘅，我哋跟住佢拜，咁咪仲更加有效？嗱，我可以講俾你聽，佛祖釋迦牟尼嘅時代係冇佛像嘅。佛教係分開3個時期，第一個咧就係正法時期，第二個階段咧就係像法時期，第3個階段咧就係大家都好驚嘅末法時期。正法時期咧就係佛陀在生嘅時候。大概咧，佛陀在生嗰段日子，再加埋佢涅槃之後嘅500年，呢個就係正法時期。呢個時期嘅佛教係好正統嘅，正統到好似我哋而家上座部森林派入邊佢哋所奉行嘅啲僧人，佢哋係好守戒律嘅。
啲信眾係好正信嘅，唔會信啲神神怪怪，唔迷信嘅。佛子係好簡單嘅，我哋知道一切皆空嘅，我哋知道唔追求物質嘅，呢個就係正法啦。好啦，但係去到500年佛陀呢個涅槃咗之後500年咧，開始啲人咧個信念就開始鬆散啦，就開始覺得好悶啦，就開始覺得好似越嚟越冇趣味啦。咁佢哋就開始就有啲僧人啦、宗教師咧，佢哋就做咗一啲新派嘅學説出嚟，咁就開始就慢慢咧就發生流變啦，發生變化啦個正法，就好多人去演繹一啲唔同嘅嘢啦。咁亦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叫做像法時期咧。點解叫像法咧？像就係好相似，似是而非嘅，好像是，但係好像又不是喎。咁呢個第一個解釋。第二咧就係佛像嘅產生。喺呢個時候咧，好多人就用唔同嘅物料去雕製咗好多佛像，有木做㗎啦，有石刻㗎啦，甚至乎有金同銀鑄啫喎。金銀鑄嘅當然係啲皇家貴族㗎啦。咁甚至喺呢一個之外咧，仲要鬥大喎。我個大佛，我個大佛，我個巨佛，咁就開始就發生呢一種佛像嘅演變啦。咁除咗佛像演變，咁你咁靚嘅佛像，你係咪都要有一個金碧輝煌嘅佛廟去裝佢啊？係咯。咁於是嗰啲佛子又係變得越嚟越金碧輝煌，哇！嗰啲柱啊，嗰啲樓頂啊，全部都變得好靚好靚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像法時期嘅特色。而像法時期嘅特色仲有一個嘅咧，就係話，再冇咁多嘅出家人或者係在家嘅菩薩啦，佢哋得道嘅或者得悟嘅人咧係越嚟越少，證到阿羅漢果嘅人係越嚟越少。佛像越多，寺廟越靚，反而得悟嘅人係越少嘅。呢個咧就係像法時期嘅事情啦。咁去到呢個位，你已經知道佛陀時期係冇佛像嘅。咁既然係冇佛像，咁又點解會有佛像開光啊？明啦啩？係嘛？咁而家你可能話我一早都知啦，使乜你講啊？但係我相信有好多人佢哋係唔知，甚至乎係明知嘅，佢都唔想去知道真相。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叫做無明。咁乜嘢叫做無明咧？我哋咪開光噶嘛，開咗光之後有光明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真正需要開光明，需要去消滅呢個無明嘅咧，係信眾。乜嘢叫做無明咧？無明咧係一個梵語嚟嘅。咁呢個梵語所講嘅咧，其實就係指愚癡，咁係12因緣入邊嘅其中一種嚟嘅。咁12因緣比較複雜，今次就唔講。咁入邊就係話咧，呢種有愚癡嘅人咧，即係或者比較愚癡嘅人啦，有呢個即係被無明掩蓋嘅人，咁佢會點樣咧？佢睇唔到實相嘅，佢睇唔到事情嘅真相嘅，佢好迷惑嘅。咁而呢種嘅迷惑我個佛像請咗翻嚟屋企，咁我一定要開光嘅。如果唔開光咧就弊啦。甚至乎有啲人會話有啲邪靈啊，會走入去我呢個佛像嗰度啊，屋企有鬼啦咁樣。嗱，呢啲就係無明啦，會令你產生迷惑，迷惑繼而就會有煩惱啦。咁呢啲嘅無明咧，先至係我哋真正需要去開光嘅，並唔係同個佛像開光，而係同自己開竅。有啲嘢係絕對唔合理嘅，咁你就唔可以去盲目咁去追隨嘅，你要自己有個分析嘅能力。咁好啦，咁我頭先就講完咗呢一個嘅佛像開光啦。咁既然佛像都冇開光啦，咁啊梗係唔會有汽車開光啦、電腦開光啦呢啲各樣嘅嘢啦。咁亦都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話係邊個去幫佛菩薩開光，令到佛菩薩有生命力啊？呢個係一個凡人。無論你嗰位師父，你覺得有幾咁尊重佢，你覺得佢修行有幾好，但係佢都係一個凡人，佢竟然可以將一個泥菩薩經過佢一個儀式，朱砂筆一點，就可以賜予呢個嘅神像一個菩薩嘅法力，一個菩薩嘅生命力。你覺得凡人有呢種功力咩？咁所以呢一樣嘢都係你值得思考嘅。咁從今以後，你仲會唔會拎住一大沓嘅利是錢去揾人幫你開光呢？咁呢一樣嘢，我諗你哋會有答案啦。咁我哋講到咧，佛陀時代係冇佛像嘅喎。咁佛陀佢點樣修行嘅咧？佢點樣可以得悟嘅咧？咁呢樣嘢咧就要講翻我哋嘅戒定慧啦。咁嗱，佛陀教我哋就話咧，我哋咧就要守戒律。戒律係乜嘢啦？呢種戒律係乜嘢宗教都有嘅，全部都大同小異嘅。基本上係叫你唔好做壞事，冇話要你大量去做好事啊。但係你至低限度，你唔好去殺人，你唔好去偷嘢，你唔好做啲危害其他人、令到人痛苦嘅事情。咁呢個就係戒。就喺呢個生活模式入邊咧，有一啲嘅界限，你係唔可以去超越嘅。你守住呢個界限嘅話咧，咁就夠噶啦。咁好啦，
咁有咗呢個戒之後咧，你就要去守定啦。定係乜嘢咧？定咧其實就係禪修。咁禪修咧就好得意嘅喎，除咗你講嘅靜禪，即係我哋坐喺度打坐之外咧，其實有動禪㗎。俾最好一個例子咧，就係當你跑步嘅時候，你喺個 gym 嗰度跑步。好啦，呢一個過程入邊咧，你所有嘅專注都係喺你個跑步，所有嘅專注都係你嘅呼吸，所有嘅雜念都冇晒，你喺度做緊你嘅 gym。其實你係入咗一個禪嘅狀態嘅，呢個就係動禪。動禪可以喺你抹地洗碗嘅時候產生嘅，你只係需要你個專注力，專注喺你個呼吸，專注喺你自己做嘅嘢，甚至乎食嘢咧都有食嘅禪嘅喎。咁但係你見到好多正派嘅出家人咧，佢哋食飯嘅時候唔講嘢嘅，佢哋咧就係用一個禪食。禪食最緊要嘅並唔係嗰啲嘢整得有幾靚啊、五顏六色啊、齋啊，唔係咁，係你食嘢嘅心態。就係話當你食緊嘢嘅時候，你唔好玩手機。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好好地喺度欣賞你而家食緊呢個豆腐嘅味道。你知道你自己喺度食緊嘢，你知道你自己喺度呼吸緊。喺呢個過程中，你係知道你自己喺度嘗緊呢個食物，你感覺到呢個食物嘅味道嘅嗰個專注力就係你嘅禪食。連食嘢都可以禪㗎，係咪？咁好啦，咁我講嘅就係我哋一般人咧，到夜晚嘅時候。咁你嗰日咧，你就做咗好多嘢啦，經歷咗好多嘢，講咗好多嘢，見咗好多人，上咗好多網啦。咁到差唔多瞓覺之前咧，你盡量俾5分鐘俾自己。呢5分鐘咧就係可以講係攞嚟刪除晒之前嗰啲負面嘅消息啊、負面嘅信息啊，係等你個人咧可以重新叫做 boot 機啊，當你係電腦咁 boot 機。咁點做咧？咁你每一晚最低限度都5分鐘啦。咁你就坐喺度靜靜地，冇話一定要你盤起嘅腳㗎。頭先都講話動禪跑步都得㗎咯。咁冇咩特別嘅姿態。呢一個禪咧，你一定要記得，你唔可以將自己限制喺一個嘅模式嘅。譬如我一定要咁樣坐，我先係可以禪坐嘅，就弊啦。因為你唔知道幾時你臥病在床，你唔可以喺嗰張病床度起到身㗎啦。你點樣去打坐咧？所以你瞓喺度、企喺度，你都要可以做到呢個禪，做到呢個專注力，就只不過係專注力啫嘛。好啦，咁你夜晚揾一個最舒服嘅模式，點樣坐都得㗎啦。咁然後你就開始就喺度呼吸啦。咁你就係觀察自己嘅呼吸，你去留意，而家係呼出，而家係呼入吸入，呼出吸入，慢慢咁樣去觀察自己嘅呼吸。我話埋俾你聽都得啦，冇咁順利嘅，因為你會突然之間記得，弊，我應承打電話邊個，我唔記得咗打俾佢，弊啦，我有份功課未交。你會有好多雜念入嚟嘅，你會聽到隻狗吠緊喎，係咪肚餓啊？好多呢啲雜念，雜念嚟嘅時候，你唔好同個雜念去打交，唔好去糾纏。你接受咗個雜念入嚟，你知道咗個雜念啊，我有個電話未打 ，OK， 我去翻個專注力，去翻我個呼吸嗰度，我而家呼，我而家吸。你知道你呢一個過程有限時間嘅啫，你俾自己一個叫做隔火牆，將你今日嘅煩囂同你今晚瞓覺嗰個時間去做一個完全嘅隔絕，呢個係俾你自己嘅幾分鐘。咁所以你知道一陣間可以再考慮個電話打唔打，但係呢1分鐘你專注翻去個呼吸嗰度。好啦，最低限度咁樣做5分鐘，慢慢你慣咗，可能係10分鐘啦，再長啲啦，咁你就可能再叫做進境一啲嘅，你到時可以參加一啲比較好嘅禪修營，你就會開始明白咩叫做入定。入定一啲都唔神怪嘅。唔好話入咗定之後就會飛咗去另外一個天堂地獄，冇啲咁嘅嘢嘅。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專注力嘅一個嘅叫做身體嘅專注力。而呢種禪修並唔係釋迦牟尼佛去發明嘅，喺佢之前已經有啦，就包括好似瑜伽咁樣。呢個只不過就係令到你可以咧就將你所有啲煩囂咧喺嗰個時間全部忘記咗，去隔絕咗佢，令到你更加個頭腦係清醒，或者你瞓覺瞓得更加舒服嘅。咁呢個就係定啦。咁慢慢你會做得更加長，慢慢你會有所領悟。我哋唔好講到話入去呢個腦僧入定咁嘅禪定啦，唔使去到咁高境界啦。你淨係觀呼吸，每日幾分鐘就夠啦。我話俾你聽，做完之後真係好舒服嘅。咁而咧有咗呢個定之後咧，你慢慢會生智慧，你會諗嘢嘅，你會開始精啲嘅，你會聰明啲嘅。嗱，我做咗好耐㗎啦。我其實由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已經係喺不知不覺中咧，我係進行咗睡眠禪修嘅。我唔知道原來我細個嘅時候所做嘅呢啲嘢咧，就係睡眠禪修。我去到接觸咗原始佛教、南傳佛教之後，佢哋教我做禪坐，我點解會咁快上手？個原因
就因為原來我細個嘅時候開始咧，就已經係做睡眠禪修噶啦。係點嘅咧？就每一次瞓覺之前喺一個床上邊啦，我就會專注自己嘅呼吸，專注自己嘅呼吸，一路就令到自己覺得好眼瞓，觀察自己嘅呼吸，咁我就瞓着咗覺啦。咁喺我長大咗之後咧，我要考試，我讀書，我讀法律，好多嘢都唔明嘅。但係喺我瞓着咗覺之後，所有嘅嘢會喺夢中重組，然之後俾我知道原來嗰件事係咁樣睇嘅。咁即係話呢個定就已經收出咗智慧。咁但係嗰陣時我唔知道呢一個係禪修嚟嘅，我唔知呢個叫睡眠禪修。但係睡眠禪修係好好嘅，原因就係話佢唔佔你嘅時間，你反正都係要數綿羊噶啦，你都係要數一隻綿羊、兩隻綿羊，你不如數自己嘅呼吸，從而就入咗呢個睡眠禪修。嗱，我知道有好多其他宗派嘅大師而家都研究緊，甚至係推廣緊呢個睡眠禪修嘅。呢啲冇咩咁神奇嘅，只不過就係好似數綿羊咁樣數呼吸嘅啫。好啦，到你去到呢一個定完成咗之後，你自然就會睇通好多嘢，就好似佛陀咁樣睇通宇宙嘅萬物，睇通咗人生係冇任何嘢係永恆嘅，任何有物質上面嘅嘢，無論你有幾金碧輝煌嘅佛寺，有幾靚嘅金銀做嘅佛像，佢哋因為係物質嘅，佢到最撈尾佢都係會毀滅嘅，佢唔能夠永恆咁樣存在嘅。咁我哋會知道我哋要活在當下，我哋要珍惜呢一分鐘。所以點解要禪修呢？因為我哋知道我哋當下係活着嘅。我哋點知道自己活着呢？就係我哋有呼吸。只要你有呼吸嘅，你就會知道你活着啦。所以禪修係話俾自己聽，你而家係存在緊嘅，你係知道你嘅身體係存在緊嘅。咁喺個禪修當中咧，遲一啲有機會咧，我可以再同你哋分享多一啲嘅。但係我知道你哋好奇心好大，嗱，我就講少少俾你聽。當你喺度做緊禪修嘅時候，去到差唔多5分鐘，你已經差唔多係定咗落嚟啦，要打個電話，拱開晒啦，所有啲拱開晒，你玩呢樣嘢。你坐喺度，你話俾自己聽，我想感覺下我右邊嘅耳仔。你睇下你要幾耐先接通隻耳仔啊嗱？然後你話俾自己聽，我而家要去感覺我左邊隻腳嘅第4隻腳趾。你覺得你要幾耐先感覺到你第4隻腳趾咧？嗱，呢一啲都係一啲嘅禪修嘅方法嚟嘅。等你覺知到你自己身體嘅部分，慢慢你可以做得更加好嘅時候咧，你會有啲痛症啦，你覺得個膊頭好痛咧，咁你就會去到嗰個痛嘅位嗰度，你會感覺到嗰個痛，你知道嗰個痛，然後呢個痛慢慢就會離開你嘅身體。呢啲都係禪修嘅好處。喺呢一個循環入邊，你由呢個腳趾慢慢去感受到上個頭，再去到你嘅胸口，再去到你嘅背脊。其實你係用緊你嘅呢個嘅專注力去幫你嘅身體做緊一個嘅循環嘅，呢個嘅血液嘅循環，呢個專注嘅循環。你知道好多嘢都係我哋嘅腦去控制嘅，咁所以呢個禪修好重要。咁慢慢就喺呢一個嘅過程入邊，你可以操控到你自己身體，主張到你自己嘅身體，明白到你自己嘅存在。慢慢你就會更加明白到你身邊所有一切嘅嘢嘅存在同埋個原因。咁呢個咧就係佛陀佢得悟嘅過程，並唔係咁複雜，冇任何神怪嘅嘢，肯定好過你俾幾百蚊利是去搬一個佛菩薩翻嚟，或者講係搬一個泥菩薩翻嚟保佑你，去加持你。咁今日都講咗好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請你訂閱、讚好同埋分享。